好啦，嚟到35啦，35就話即係呢抽嘢，跟住 A 同 Z 係 real number，跟住問你 A 同 Z 係幾多啦？咁你唔可以交代啦，因為交代咧你個 Z 咧除完之後咧未必係一個real number 嚟嘅，所以咧冇計啦，硬包啦。咁啊嚟噶咯噃，呢抽嘢 rationalize 啦 ，A 加 2i， 2加 i， 呢度係2減 i 除2減 i，OK， 咁啊再爆啦，呢嚿嘢上面呢嚿嘢咧就係 A。2ai 加 A 加 4i 加2嘅，咁啊下面除5 ，OK， 咁 I 同 I group 埋啦 ，I 同 I group 埋係咩啊？即係 2a 加 4i 咯，加呢個 A，除5先，再加呢個 A 減5咯 ，A 減5嘅 I，OK， 咁咧呢抽嘢總共係幾多個 I 啊？呢抽嘢其實就係2除5咯。加1咯，1.4咯，1.4個 A， 呢個4除5減5減4.2咁多個 I， 而呢個 I 咧係要等於0嘅，因為佢要 real number， 即係 A 咧係等於 A 等於3。好啦 ，A 等於3代翻入去啦，叫部 cal 機幫你計咯喎，咁 Z 咧就叫做3減5即係-2i 啦，加呢個3加2啦，即係5i 除2加 i， 咁啊叫部 cal 機幫你嘔呢個數出嚟喎。模2-2 n 加5 n 除2加 n，OK， 佢係等於1嚟嘅，即係等於1。有冇 imaginary number？ 冇，靚數嚟嘅，即係1。咁啊 A 等於3，Z 等於1，A 減 Z 就係2啦，答案係 A。